我成日覺得生活真係好難，自細我都唔係合群嗰個，小事做唔好，大事做唔到，無論幾努力嘗試，結果好似都係咁，無時無刻都同我講呢個就係我嘅人生。等等，我哋試下另一角度睇多次好嗎？人嘅記憶係有選擇性，佢令你唔記得，你從來都唔係自己一個。生活確實遇到好多挫折啊，但係同時間你亦都有好多小確幸。即使係自己一個日常 OT 嘅時候，你都仲有一班會記得你生日嘅同事。其實都唔係真係咁差啫，唔係咩？有時你需要嘅可能唔係一個答案，而係一個可以俾你整頓內心嘅空間。有啲咩事，下次隨時再過嚟搵我啦。